想近關口又想性價比高嘅朋友睇過嚟啦！今日帶大家嚟到坦洲嘅中澳春城啊！咁喺我哋呢度話，直線距離200米就可以去到我哋珠海噶啦。喺度只需要1/3嘅珠海價錢就可以喺度輕鬆享受我哋雙城嘅生活啦。咁而且喺度嘅話，樓下就有翻我哋嘅直通巴士啦，可以翻到我哋嘅尖沙咀、太子同埋荃灣噶啦。咁而且可以睇翻我哋屋苑嘅左手邊都係有翻我哋一個大型超市噶。咁平時喺度嘅話，衣食住行都係非常之方便噶。咁而且而家喺度只需要1/3嘅珠海價錢就可以入住呢度噶啦，性價比真係非常之高啊！一齊上去睇睇。81平方做到大兩房噶。咁呢邊嘅話係做翻我哋一個開放式嘅廚房洗手間位置啦。嗱，成個空間都係非常之闊落噶。咁睇翻我哋嘅客廳先，南北通透啊，非常之少見啊。呢邊嘅話，陽台係可以望翻我哋樓下嘅一個園林景觀啦，同埋我哋嘅籃球場嘅。咁呢邊嘅話係做翻2個房間嘅。呢邊嘅話係我哋一個兒童房啦，咁兒童房望出去都係可以睇翻我哋樓下一個園林景觀嘅。咁呢邊嘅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，嗱，主人房空間都係夠用㗎。呢邊嘅話仲可以做翻我哋一個 L 型嘅一個衣帽間啦。咁我哋呢邊嘅位置都係非常之方便㗎，樓下有我哋直通巴士啦。咁翻到我哋珠海南屏嘅華發商都係5分鐘車程就可以去到啦。咁樓下都係有超市有直通巴士啦。咁去到坦洲嘅優越城都係3分鐘啦。咁有興趣朋友評論區留言發詳細資料俾你。